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！我哋今期咧嚟到港人治嘅首選龍柏花園啊，因為咧今期咧佢推出咗新嘅產品叫蝶園啊。我哋而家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下碟，大概咧就係1400尺左右嘅，可以做成咧就係3房2廳3衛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戶型咯。咁大家跟住我過嚟呢度睇下佢係點嘅啊！一入嚟咧，呢度咧佢係自帶一個花園嘅，你可以睇得到。我哋左手邊呢度咧，佢花園你可以種啲花花草草啊，養啲貓狗都得嘅，自己封起嚟呢度咯，做一個自己一個花園仔喺呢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可以睇得到入嚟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佢我哋一個大廳嘅，佢比較闊綽啲啦。呢個大廳佢係連住呢個餐廳一齊嘅，視野比較開闊啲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上2樓嘅位置噶啦。隔離呢度咧可以睇得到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咯，可以睇下嘅一個小型嘅洗手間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可以係間房嘅，可以做一個工人房啊，或者客房都得嘅呢個。隔離呢度咧仲有呢個廚房咯，可以睇得到廚房都比較闊綽啲咧。基本有嘅嘢都有噶啦呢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呢個下碟嘅最大一個特點啦。佢係直接連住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嘅喎，即係你翻屋企咧，你自己車停喺下面，可以直接行路上嚟翻屋企，唔使話再兜圈圈啊，或者坐電梯啊，比較方便啲咯。而且呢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啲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帶大家睇下我哋2樓咯。一入嚟呢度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睇得到呢個地方咧，可以做成咩？我哋可以做成一個書房，呢度都得嘅，比較方便啲。然之後咧，佢係雙龍寶珠嘅一個設計嘅。右手邊呢個咧，你可以睇得到。而家第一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個套間主人房。然之後咧，最大特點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咯，係自帶浴缸嘅，可以睇下，好豪華㗎。呢個設計真係比較舒服啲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第二特點係咩？我哋係帶咗個陽台喺呢度嘅，自帶陽台。然之後咧係對住我哋嘅花園，細路仔喺下面玩嘢，全部都睇得到。而家咧嚟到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嚟，可以睇得到客房咧都係對住我哋嘅一個出面嘅呢個，佢景觀咧係比較好啲嘅，採光通風都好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層高都係3米左右嘅，所以話佢比較舒適啲咯。呢啲就啱啱好3房2廳3衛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中意呢個大單位嘅咧，其實可以選擇呢個蝶園，因為呢個類型嘅房型咧比較少啲嘅，你可以用高層嘅價錢享受蝶園嘅舒適嘅生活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蝶園咧其實係優惠好多㗎。第一咧係咩？我哋可以交1萬蚊咧就送一個車位。第二咧，我哋可以面直接選擇係送個汽水俾你，你唔使交任何費用。第三咧係最大一個地方就係我哋送裝修啦。價值大概係25萬嘅一個裝修費用嘅，然之後咧，而家咧呢套房嘅總價咧大概都係150萬左右咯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面點下 WhatsApp 嗰邊嘅，可以揾我，到時候咧我會帶大家過嚟睇下嘅。OK，拜拜。